Hello， 大家好，占用大家几秒钟，我是瘦身营养师依依。我已经帮助上千位网友通过不节食、不运动、健康有效的方法减肥成功。这个是我好朋友周鑫，生完孩子体重达到了136斤，通过我们提供的健康减肥方法，在不节食、不运动的情况下，2个月瘦了29斤。这个是佳佳，现在已经瘦了24斤。还有陈先生也已经成功减肥，1个月瘦了19斤。如果你也想减肥，又找不到适合自己的方法，请加我微信 OC1120， 再重复一遍哦，微信 OC1120， 现在添加依依为好友，还有机会获得依依为您量身定制的减肥计划一套哦。
妖。老方丈，風清氣爽喎。係啊，年青人，神魂對修煉內丹係有益嘅。前輩你學法童顏，健步飛行，但係吐納依然氣定神閒。哇，修行已到初極。請問你修咗幾年啊？光陰不行人，轉眼都200年啦。你呢，年青人？我？慚愧，我修齡只有20幾年，唔似得方丈你可以偷天換日，魚目混珠。我一眼睇得出嚟唔係人。要！我要你不露！大威天龍！魔野諸佛，世尊地藏，我嘢幫忙。演繹魔神醫，知，想遁影。法師，我長年拜服靈台子，大金佛腳下，吸受佛音，聲稱和暢。法師，求你放我一命啊！廢話，袈裟。走得啦！還我大羅金缽，手！法師啊，就話漏氣啊，要我一命啊！救命啊！慈悲啊！收聲！妖就係妖，神人鬼妖四界，等級有序，安分受罰。我要令台子佛音，我要令台子佛音，法師，我要令台子佛音。大威天龍，世尊地藏，阿彌陀。妖精嘅佛珠，妖收咗。靈氣仲凝聚不散，唔通佢真係喺菩薩腳下受過佛音？唔通我收錯咗妖？唔會嘅，唔會嘅，唔會嘅！有妖精！魔野諸佛，你做法，我嘢幫到，點解？睇緊呢邊。來兩條獅子，準備收翻，大威天龍，金光火焰。中招！係個川虎。哎呀，弊啦！原來條蛇同佢擋緊啲雨水。快啦，就停雨㗎啦！翻嚟！天神庇佑，冇雨啦！阿彌陀佛，佛要緊守色戒。顧念你哋本性善良，好心幫人，本座過嚟幫你哋生路，善哉善哉。
大威天龍，諸佛慈悲，賜我菩提佛光，善哉善哉。善惡有報，善歸善者，惡受惡果。蛇妖，你哋要好自修行，一切都要睇你哋有咩做法。你喺度寫咩啊？花送眉眼柳擺腰，神女偷看風月搖。樂舞春風琴輕奏，鼓迎秋雨上九霄。寫埋啲咁淫褻嘅情詩係俾咩人睇㗎？哼！你哋士期都就嚟到，雖然讀書唔係為博取功名，但係都唔可以通日胡思亂想、沉迷女色、浪費青春、荒廢學業嘅，知道嗎？你咧，陳松？大家繼續念。出城無處不。
有感覺啊，徒弟。咩師傅？發現咗乜嘢啊？算你走得快，開路！春城飛花，蛇蟲四出，提防妖孽，小心門戶啊！呢班妖孽真係不知天高地厚，連佛門聖地都夠膽闖入嚟。你哋身上咁醜，仲喺佛祖面前扭身扭勢，點解怕我？我就係你個嚟嘅我出嚟！天生為根，道行咁高，你哋都敢嚟惹我？過嚟啦，望住你啊！咁同我講嘢，嚇死我呀！我識晒你。冇嘢辦得好。你哋唔使揾我啦，一直都喺度，即管過嚟啦。心有餘來，正此如來。我哋心有法海，我哋都係法海，係咪啊法海？斗膽擅長領，雷電烽火，殺！夜叉魔鬼，殺！魔尊妖孽，殺！地獄鬼師，殺！妖氣沖天，我大開殺戒，你哋仲陰魂不散。魔像，我佛慈悲，一定要解除魔像，善惡由頭。當日我廢你百年道行，今日我被魔障所困。如果你我都渡過呢個劫，或者來日相逢，再並肩飛行，後會有期。有個望住我啊，眼金金咁啊！有個俾支竹竿扮咗落個頭度啊，隻腳叉咗落個窿度，都仲望實我啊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10步一歇，又要歇一歇啦，姐姐。唉，小青啊，你睇下你，成個人咁樣噶啦，有晒眼耳口鼻啊，仲死蛇爛鱔咁，你咁攤喺度啊，點做人啊？仲要爬？唔講爬噶啦。
啲人叫爬做行路啊，你明唔明啊？講都攰啊！吓，唔准咁啊！快啲放翻落嚟，要伸直條腰，挺起個胸行嘛。你係收咗成千年啫，我只不過收咗500年咋，俾多500年我啊，2條尾打幾個裂，打橫片我都得啊！呢2條唔係叫尾啊，叫腳。真係無聊啊！咁叫腳喎，本來係一條軟肉，而家擘開兩邊，仲有10隻叫咩腳趾喎？人喎，早啦早啦，真係成日都死啊！咁你自己翻紫竹林啦，行啦。你以為我唔想啊？不過跟咗500年，俾多陣睇下好成點咋？好成點？啊，咁萬物之靈係咩呢？人咯，慢慢學啦。點挺直條腰啊？唉，唔直就扭住先啦。又有人出醜啦！扭啊扭，扭啊扭，扭啊扭。大力啊！一住冇咁大力啊！咁多燈嘅，秦蟲又有你份？話極都唔聽，荒廢學業。唉，船哥，等埋啊，船哥！哎呀，許老師，呢艘船俾人包咗啦，等下一轉啦。情時啲大老爺中意遊山玩水，好多船都包咗啦。就你嗰隻，企咗喺度嗰隻啊？咪喺度扭扭共啦，條尾突晒出嚟啦。吊緊都要唞下氣噶嘛，佢跟咗我500年啦，要變走佢都要俾啲時間適應下噶。做啊，瞓唔到啊，點解你揀佢啊？佢呢種人老老實實，咁先容易相處啊嘛。竹林過河想佢可以相處啦，你諗都冇諗啊！佢法力高不可測，呢一種人我哋要敬而遠之㗎。你睇下你散晒反晒眼啊！湖水反光咋嘛？誒，船家，等一陣啊！可以送我過湖嗎？船家，拍埋岸啦！你等我定翻先啦。咁你快啲定啦！你咁出發點定啫？叫船停一停啦。風調雨順，點停喎？咁我落水咯。哎呀，有人跌咗落水啊！小心啊！哎呀！你都小心啊！你唔使咁緊張，我們都好熟水性嘅，佢喺度戲水啫嘛。入嚟啊！入面有爐，可以烘乾啲衫嘅。試下我煮啲西湖牛肉羹啊！點係啊？我已經坐咗姑娘隻船，仲要你招呼我。喂，係咪落波啊？唔係啊，公子小心啊，船板滑啊！姑娘，姑娘，把遮俾你遮住㗎。
遮你都有㗎？盛情難卻，好多謝公子，請你聽日嚟寒舍攞翻白遮。我就住喺劍橋雙花坊巷口，姓白嗰戶人就係㗎啦。哦，劍橋雙花坊巷口姓白㗎係嘛？我叫許仙啊，錢塘人啊，係書坊嘅教師啊。邊位話？揾日我失控現形啊，實嚇到個生蝦咁跳啫。玩夠就落嚟啦，就有人嚟探我哋啦。咦，有老鼠啊！原來梁上有老鼠喎。好耐冇食老鼠肉啦。俾多500年你啊，你都係死性不改噶啦。到啦，就喺呢度。係間百步方圓嘅庭園啊！你亦要千年道行，捉咗翻去上6年丹，可以保我靈機，裝我法力，準備捉妖。要用嘅嘢帶咗嚟啦，師傅。大王啊！有人設題作法。劍橋雙花坊。師傅，有人啊！有人使乜叫我啊？有妖先至叫我，其他嘅叫你離開。此地有妖作怪，生人切勿走近，請你兜路避一避啦。請問聲，呢間屋入邊嘅人發生咗事咩？屋入邊係2條蛇精，佢哋嚟呢度係探路嘅。呢間庭院都係佢哋用妖術變出嚟嘅。你啲門外漢走啦！講開又係喎，呢一帶好似又冇咁大嘅庭院喎。法力比我想象高好多喎，事態嚴重，冇關人燈，唔好擋住門口。徒弟，小心點知？係，師傅。佢先就喺我哋門口，小青，你忍住啊，千祈要控制自己啊。小青，冇時間啦，殺入去！喂，唔好亂嚟啊！刀劍冇眼，殺人要賠命㗎！哇，風大吹，去我第二邊。可能時辰不烈，本道捉妖，先避避。知道。避，你都同我走啊！師傅老鼠啊！呢邊行啦！你個盲道士啊，路都睇唔到啦，仲講咁多大條道理？話我猛，你有眼無珠啊！打我添，唔理你。公子，我叫小青啊，你啲嘢跌咗啦，你攞翻啲嘢先啦。唔該。小青，嚟唔切啦，仲唔快啲去？好啦，嗱。
我唔得閒陪你玩啊，老實人老，我姓許噶。真係容易相處嘅啫。公子，你淋得濕晒啦，入嚟烘乾件衫先啦。又看嗰件衫啊？係啊，濕啊嘛。姑娘啊！我唔係想嚇你噶，你有冇聽過附近啲人話呢間屋入邊有蛇精？蛇精？唉，講起嚟就長篇啦。真係有啊！入嚟先講，我哋兩姊妹啱啱搬嚟呢一度，人生路不熟，驚住啲壞人向我哋兩個弱質女子打主意。所以就諗出一個古怪嘅方法，就係俾錢請茅山道士嚟呢一間屋度話捉蛇。咁就算嗰啲壞人想立歪心落，咁都要迴避3分啦。其實呢個係苦肉計嚟嘅咋，不過都未嘗唔係一個補身之法。哎呀，顧住同你講，啲餸都凍晒添。公子，你真熱食啦。咦？乜你隻手紅晒嘅？整親啊？冇事嘅，燙衫嗰陣辣親啫嘛。我啲醬油潤一潤會舒服啲。條魚啊，痛啊！咁唔擦又痛啊！無恥啊！咪住，咁樣避唔係辦法嘅。既然條蛇精都追到嚟啦，我哋就同佢比比，睇下邊個啲符飛犀利。係你師傅，我上去，今日我哋神妖歸嚟。再嚟！嘿，等我震到佢現晒形啦！把聲仲煩我啲鈴聲，俾翻你！喺地上咁亂喎，我要落船追。周圍咁做，係咪有好多人圍觀啊？都幾多啊，師傅？既然咁多人睇，我哋同隻妖繼續玩落去。知道。包圍住佢。前方10號有船啦。啊！前左方又有。啊！仲話好多人，唔出聲嘅。左邊7號都有。右方10號有船。有掌聲加料。龍王粉自妖唔自人，少少冇所謂嘅。玩嘢。師傅，前面冇船㗎。你前面有船，你前面有船啦！師傅，喂，快啲幫我救師傅啊！師傅，你師傅個頭都夠硬啦，埋啦，連隻船都撞得穿嘅。有乜嘢你等我師傅醒返先講啦。乜仲相處緊啊？啲餸都凍晒啦，使唔使熱翻啊？我哋係攞翻把遮嘅，喺邊度？咁就咪食飯啦。遮咧？哎呀，遮咧？咪咁心急啦。遮咧？嚟啦！哎，遮咪喺度咯。爬叫行路，咁樣叫攞遮啊？
唉，又聽唔到讀書聲啦！呢排許仙成日神不守舍，聽講係近咗女色啊！人哋話佢呢個女人啊，屋企高牆大宅，許仙呢個苦學秀才，今次變咗脂粉奴隸啦！哎呀，引到一塌糊塗，一塌糊塗嘛，咪就係許仙咯。佢一生埋頭書經，修身立德，而家搞到身敗名裂，前功盡廢啊！可惜可惜。嗰邊淺啲啊！而家已經紅雨成災，我哋快啲施法治水。善哉善哉，祝唔該和尚，估唔到我哋都好有緣分，佢都嚟治水。天災禍變，但凡人必經。但我佛慈悲，就等我幫你同人厄運。甘露之泉，敵秦同救，楊枝輕灑，虎山十團，我今持咒，潔淨周全。滾開！佢法力真係高強噶啦，我哋要修行幾耐先可以同佢一樣？做唔到噶，佢已經達到佛我合一嘅境界。咁有緣，不如俾我試下同佢相處，睇下得唔得啊？佢同許仙唔同噶，佢冇凡人嘅感情。生者善者，不枉我放你哋一條生路。善哉善哉。老師，你坐啊，請坐先，坐啦坐。唔該，你將啲藥材送去後欄啊。輪到183號，請過嚟呢邊啊。哦，謝老師、唐老師，睇症啊？唔好意思，唔得閒招呼你哋。原來高牆大宅個女人咁本事㗎喎，真係再世華佗咁啊！醫術神通廣大，許仙梗係前世積福，先至娶到呢個老婆啊！真係福氣，福氣。係啊！嚟，啲藥材擺呢度啦。係啊，今日病人多啊，要勤奮啊，要勤奮啊！娘子，趁熱食啊！多謝相公。娘子，你冇嘢啊嘛？我哋慣咗冬天係咁冷㗎。佢咪斷咗氣啊嘛？佢瞓咗啫，我哋繼續食。
來啲菩提子喺你眼耳口鼻度生出嚟，點算啊？你呢個人都幾好玩噶喎，唔怪得姐姐想做你哋啦。做我哋咩意思啊？你解釋俾我聽，你示範俾我睇，乜嘢係情，乜嘢係七情六欲啊？咩話？趁姐姐唔喺度，快啲教我啊！呢啲嘢唔可以立亂講噶。咁唔好講啦，你做俾我睇，我會好勤力學噶。小青，小青啊！小青去邊呢？我都成日冇見過佢啦。係啊，咦？呢把咪佢嘅線？係咩？哎呀，你睇你做乜成頭大汗嘅啫？熱啊！小青，你想學七情六欲啊嘛？落嚟啦！早知你乜都知就唔同佢玩啦。做咩啊？我學得你唔似咩？似，你似我似到十足十添。不過你道行未夠噶，咁樣好容易亂嘅。姐姐，你話個人係講感情嘅，咁我咪學感情咯。我都係學下咋，呢啲感覺都未有。情啊嘛，要從一而終噶。你要學就揀過個男人，使唔使老實噶？總之就唔係佢先啦。咁都好多選擇。知也好啦。快脆啲揾翻個男人啊！但係點揾你嗰種啊？其實男人就冇個老實嘅，你一迷住佢嗰陣啊，佢就會即刻唔老實噶啦。如果佢一唔老實，我咪要揾個第二個咯。我都係跟住你算咯。如果你係叻嘅，就唔會俾佢飛出你手指罅啦。我而家都飛唔出你手指罅啦。喂，我知我啊！你仲知我就現形噶啦。快啲變翻人啦！嚇！快啲啊！咩事啊？好有禮貌啊！都咁失態嘅。你都嚟唔嚟㗎？誒，你多個鋒利無比啊，骨頭都劈得開啊！買啦！新鮮蛇膽啊，推風鹹血啦，買先生，即創即食啊！買啦！哎呀，使到邊嘔到邊，我過嗰邊啊，你唔好跟住嚟啊！蛇啊！救命啊！蛇啊！走！許老師做乜嘢啊？嗰條蛇假㗎，嗰兩日就係端午節啊！嗰條假蛇攞嚟應節㗎。端午節？係，原來許老師怕蛇嘅。假嘅？紅黃酒？係啊，紅黃酒專驅蛇蟻嘅。就打1斤啊！屋企人少，咁就夠㗎啦。呢斤酒就送俾你啦。你哋贈若於人，如果我收你錢會俾人鬧㗎。就係攞去啦，小意思咋。就係佢夫人醫好我家人㗎，許老師，真係多謝你夫人救咗我全家咯。呢幾條魚啱啱攞上嚟，好新鮮㗎。遲啲咧，我同我家人再送嗰啲上你府上啊。誒，許老師，就係佢哋醫好我哋㗎啦。就係佢啊！哦。主人公，多謝尊夫人救命大恩啊！少意思，唔成敬意，好心又好報啊！祝你哋長命百歲，白頭偕老啊！同我問候尊夫人咯啊！唉，你係真係幸福啦！你同尊夫人都係我哋嘅救命恩人嚟嘅，我哋真係感激不盡啊！
連我影都知埋蛇。多謝大家，多謝，唔使客氣。相公，相公啊，你飲醉啊？多謝。多謝喎。你估佢睇到幾多啊？攞條咁嘅布，佢信唔信㗎？佢睇到幾多都係得呢個辦法㗎啦，就係講大話。講大話？係啊，講得好都要練㗎，呢個都係做人嘅修行之一。都係修行，夠唔夠時間練㗎？要練㗎啦。相公，你病咗啊，滿頭大汗嘅。熱啊嘛。今日我同小青學人染紗，你睇下，好大塊紗，幾辛苦啊，又大風喎，塊紗飄嚟飄去，我哋捉都捉唔住啊，點解唔出聲嘅？熱啊嘛。終於都晾得起啦，似唔似啊？塊紗飄得好靚啊，姐姐。你有心事啊？講過我知啦。塊紗似唔似條蛇啊？哎呀！佢仲嚇我喎，明知我最驚蛇噶啦，不如你講我知，你諗緊乜啦？我諗上京考試，讀咁多書，不如去考取功名。男人有鴻圖大志係軍將之風，他日妾身有幸貴為狀元夫人呢。藥啊，解酒噶。小青啊，太好啦！相公話佢要上，都好啫。我未講完啊！今日樣嘢都好噶啦，使乜講完啫？阿小青真識講說話噶啦，係啊，佢真識講說話。相公，咁我就以藥當酒，預祝相公早日衣錦榮歸啦！你應該做頭啦。太好啦！我都想做啲頭。哎呀，相公，你又飆冷汗啦！太好啦！公子飆冷汗。小青真識講笑嘅。係啊，我真係識講笑噶啦。點解公子你唔笑嘅？我笑啊！公子笑得真係似噶啦，似啊，好似啊，嗬！俾相公休息啦，你唔好再講落去啦。太好啦，唔使再講落去。原來講大話仲辛苦過受啲硫磺粉啊！心想嗰句，口啊講咗第二句，爭啲自己都唔知講乜啦。你根本就唔知自己講乜，我幾驚你失定力現形啊！又做乜啊？有蚊啊！不過而家冇咗咯。姐姐，你又做咩啊？小青，你唔可以留喺度噶啦。聽日5月5係端午節，家家戶戶都會飲紅黃酒。我哋係蛇變嘅，飲咗就會現形。如果你唔走，後果唔知會點啊！你喺度講大話，你個又蛇咯，點解你又唔走啊？我千年道行，邊學得你啊？你平時修行都咁難，受硫磺粉都會散晒嘅。好，我以後就俾心機。你做到嘅嘢，我一樣做得到。打蛇推，幹海蟲。真係一次過攞晒得良金啊！唔該，做緊咩咁急？趕上京考試啊！佢不嬲都話讀書唔係博取功名㗎，咪畫罪怕咯自己。個女人點啊？誒，呢啲咪做脂粉奴隸嘅苦衷咯。如果佢冇功名啊，咪有一張爛隻，點配得起人哋得㗎？唉，真係可憐，可憐，可憐，可氣可氣。小青，小青啊，你出嚟啦！小青，今日係端午正日啊，你再唔走就嚟唔切噶啦！你聽我講，快啲走啦！你驚我喺度阻住你哋相處啫嘛？你中意點講都好啦，你唔可以再留喺度啊！我係為你好噶。許老師，仲唔返屋企？
今日端午節啦，快啲翻嚟做節啦！相公，翻去啦，我準備咗啲酒菜同你做節啊！相公，我要你坐喺呢度。端午佳節，家家戶戶都會飲啲酒嚟應下節嘅。你啊，我哋都飲翻杯咯。紅黃酒，紅黃酒應節啊嘛。而且我哋都好少得咁清閒噶咯。相公，先飲為敬。娘子，剩得我飲，你都唔飲嘅。你啊，我要你飲。死就死啦！相公，咁高興，我哋飲多2杯啦。仲要飲多2杯？高興啊嘛！娘子，你小心出事啊！飲咗2杯，個身好興啊！吓？咁就寬衣2下啦。相公，你壞啦，要我寬衣。我冇惡意㗎，我想你吹下啲酒氣啫嘛。咁我特登飲醉佢，等你成晚睇住我。唔得，我今晚要睇書啊！睇書都唔睇住我，唔得，我讀你聽，你要睇住我。啲酒咧？酒咪喺度咯。仲喺度啊？你倒晒啲酒入荷花池啊？原來真係冇酒啊！冇酒咪好咯，有酒就出事啦。咦？咩聲啊？冇聲啊！我哋入去讀書啦。咁你飯餸點啊？酒肉穿腸過，讀書心中留，梗係讀書先啦。讀書緊要都唔使跑步啊嘛？哎呀！有咩事啊？我過去睇下。哎呀！我肚痛啊！吓？你肚痛？你飲咗啲酒肚痛啊？係啊！你都唔理人嘅，我要你嚟陪住我。你痛喎，仲要我陪你？相公，快啲諗實我又痛又凍啊！好彩我倒晒啲酒落荷花池，如果唔係唔知凍唔知痛啊！而家都唔知變成點啊！變成點你都要睇住我。你休息下先啦，我要去書齋讀書啦。相公，相公，一早叫你走你又唔走，而家仲周屋騰添喎，你咪咁近我啊！聽到啦。相公，書齋係講邊喎？嗰頭近。相公。嚇死我咯！相公，相公，佢斷咗氣啊！小青，你唔好暈啊！真冇用啊！我跟過啦，我係成年過嘅。蛇妖，你嘅機入到啦！師傅，入邊有2個，一個跪，一個趴。一網打盡，你害我身敗名裂，我要剝咗你層蛇皮俾大家睇。方馬爺，妖道，你慳翻啲揾啊！你法力太低啦！啊，徒弟變咗去邊啊？師傅，變翻出嚟啦，喺後邊啦。妖道，你是非不分，枉你有少少修行，翻去啦！我大把龍粉啦！哼，留翻你自己用啦！走！哎呀，徒弟接住我啊！你等下接我！哎呀，睇到接唔到喎。又話事實你我嘅，中啦！哎呀！好翻嚟啦！唔好趕我走，我會俾心機你噶啦。我聽你話，唔好趕。
姐姐，公子佢點啊？相公俾你嚇破咗膽，連我嘅法力都冇用，只有昆崙山嘅靈芝草可以救得翻佢。如果我3日之內翻唔到嚟，你就幫我葬咗相公。你唔好去啊，姐姐。靈芝草係由南極仙翁嘅仙鶴守住，你鬥佢唔過噶，你會受重傷噶。揀嗰個啦吓，揀嗰個都會俾你嚇死噶啦。我唔係有心嚇你噶，你都嚇咗我一跳啦。姐姐太快啦，我驚我追唔上。姐姐，姐姐，姐姐，小青，你跟住嚟做咩啊？快啲翻去啦！你把劍啊！姐姐，我哋兩個一齊嚟嘅，我唔想一個翻去紫竹林。好，咁你跟我上昆崙。有人就快，飛得咁高，一定有蹊蹺。飛天！姐姐，後邊有條白雲追緊我哋啊！加速！神力害我，大威天龍，波野諸佛，追！姐姐，見到昆崙山未啊？後邊追得好緊啊！我知，嗰個山係咪啊？仲未到啊，兜過去啦。我哋到咗啦，追嚟啦，走！小青，你記住，千祈唔好亂戰。佛珠你拎住，佢會幫到你嘅。靈芝草就喺下面咋，我去應付隻鶴，你引開後面個高人。哦，你點樣？我一定要得到手。姐姐，呢度我擋住先，你快啲翻去救人啦！你仲唔走？咁你小心神珠，我要幫忙。把劍啊！仙鶴，你翻去稟告仙翁，靈芝草嘅事，我日後先再同佢交代。祝福個皇上。蛇妖，點解偷靈芝草？再唔講我就收咗你！我去偷靈芝草係為咗救人㗎，唔好啊！唔好啊！你咁樣係咪叫手下留情？我知我要對你敬而遠之，你大慈大悲放過我一次。大膽！姐姐都係咁樣對老實人，老實人好高興㗎。點解你咁嬲嘅？蛇妖，我要你助我修行。助你修行？如果你可以亂我定力，我就放你走。好啊，我試下。不過我冇乜定力㗎咋，我驚你未亂，我自己先亂。死啊！唔係讀書，讀書。
啲酒啊，飲到人胡思亂想噶。我見到相公你變咗隻大老虎，我即刻嚇暈咗啊！醒翻嗰陣，見到你又暈埋，你見到咩啫？我見到啲乜嘢？你見到乜嘢啊？我見到隻好大嘅，係咪大象呢？好驚啊！係啊，象唔使驚。呢度彩虹又出啦，好靚啊！鬥到而家你都唔敢望我，咁你實贏啦！唔使望你，都知你做緊咩。估唔到你係我第一個男人，只可惜你同我都冇凡人嘅感情。西尊地藏，我要把握空。做咩？你個心跳得好快，你輸咗俾我啦！我唔會輸俾你嘅，妖孽！你講過㗎，唔可以反佢㗎，你眯埋眼，我都贏咗你啊！只要保證，我一定會制服你。姐姐，你講嗰個敬如遠之嘅和尚，原來都有凡人嘅感情。佢同我鬥定力，仲輸咗俾我。定啲嚟，我扶佢得啦。我贏咗佢啊！我贏。小青，你又去咗個和尚寺度玩呢？乜你咁頑皮，連和尚都玩埋啊？你贏咗個和尚，都唔使開心成咁噶。姐姐，我定啲嚟。相公，等佢唞下啦。小青佢等啲和尚揾上門，睇佢點同人解釋。咁興奮嘅時候要人瞓覺，你快啲去讀書啦。哦。點解冇人理我嘅？老實人，小青，你真係去撩嗰啲和尚？姐姐做唔到嘅嘢，我都做到。我而家唔再相信佢噶啦。去先。
子啦！道行，原來不外如是啫。咁你以後唔使跟我啦。走！白素貞，小青，你想同我鬥法？係啊！我知你忍咗好耐，要鬥就鬥啦。你都算本事，激得我咁嬲。我知你特登激我，睇下我係咪緊張你，姐姐。我係點都俾你估到晒。我知我有好多嘢都未學，叫得你做姐姐，你實會教我嘅。學識口手嚟跳，不過我同你嘅緣分已盡。我身上面已經有咗去星嘅骨肉。小青，我唔可以再同你喺埋一齊。你而家可以飛出我手指啦，姐姐，呢啲咩嚟㗎？都好，你連眼淚都唔知係乜嘢。到你知嗰陣，你會好痛苦。唔會嘅，你有嘅我都有。傻啦！當你覺得自己好多嘢都贏緊嘅時候，仲點會有眼淚？點會喊得出？小青。唔好再逼自己，你唔明，你冇人嘅感情，你唔係想做翻蛇咩？你真係趕我走，做蛇咪幾好？點解我覺得做蛇好嗰陣，你又講到做人鬼咁好？而家又話做蛇好好，你係咪講大話？做人有太多規矩，夾硬做，你都唔會做到一個好人。咁我翻竹林，我以後都唔會煩你。施主你翻嚟啦，貧僧來自金山寺，法號法海。施主，你印堂發黑，妖氣盤踞玄關，家中必有妖怪。妖怪？佢哋係千年嘅蛇精，一條青一條白。已經化為人形，將你迷惑。蛇都變到人？收聲！施主嘅性命已經危在旦夕，莫再執迷不悟。係，法師。呢串佛珠已經沾染咗我嘅法力，可以收妖治邪。你一定要帶喺身上，方可逃離此劫。而蛇精亦會被打落無間地獄，受地火煎熬，永世都不可翻身。多謝法師，多謝法師，多謝法師。唉，好彩冇跟你啫。
娘子，你喺邊啊？娘子，娘子，你喺邊啊？娘子，相公，娘子，我喺度啊！我喺出邊見到個人啊！我犯咗官非啊！娘子，快啲收拾細軟，我哋離開呢度啊！哎呀，唔好啦，都係唔好執啦。小青呢？出咗去啊！哎呀，佢出咗去，佢明知我就嚟翻噶啦，佢會唔會去咗揾我咧？冇理由噶。或者啦。咁啊弊啦，我要去揾佢啊！相公，你惹咗官非，唔方便出去嘅，要揾等我揾啦。你唔出得去噶，都係等我揾。點解啊？揾小青，我揾方便啲嘅。小青，小青，你喺邊啊？小青啊！小青，你千祈唔好撞到個和尚啊！老實人，小青，你揾我陪你玩啊？仲講玩？小青，你快啲跟我哋離開呢度啦！跟你哋，跟你就唔得。點解啊？因為有我，就唔可以有佢。係咯，我做人做得咁差，跟姐姐翻去啦。娘子，你咪話揾小青，你去揾好啲嘅，咁你去揾小青啦。娘子啊，小青。嚇！娘子啊！唔好拉住我啊！你哋唔好咁啦，我話俾你哋聽啊，我知道你哋係蛇精變嘅。有個和尚俾咗串佛珠，我話要收你哋添啊！我抌咗串佛珠啊，個和尚好快就會揾到嚟噶啦。你哋再唔走啦，佢就會嚟對付你哋噶啦。你相信我講啦，你哋快啲走啦！臭和尚，真係多事。你兩個唔好留喺度啦，就算點都好，當係為咗你哋自己，你哋快啲走啦！我而家去睇下佢喺邊度，你哋快啲走啊！走得越遠越好啊！施主，你揾我？法師，我俾你嗰串佛珠響邊度啊？我放咗喺裏邊，帶我去睇下。法師，等陣啊！法師，響邊度啊？喺入邊啫嘛。咁唔使行啊！唔見咗啊！點會咁㗎？變走啲嘢會揾得清楚啲。法師，等陣啊！法師，究竟喺邊啊？喺裏邊啊！法師，等陣啊！求你唔好變，唔好再變啦！點解仲未見嘅？啊，我串珠應該又掛咗喺……掛喺我度啊！啊！我俾串佛珠你係救你，點解你拋佢落河咧？全間屋冇晒，紅塵色相，盡是虛幻。你個死和尚啊！你變晒啲嘢，你究竟想點啊？妖精對你就冇符啫，但係我係人，而家我對你好唔滿意，我要打你！我份慈悲，估唔到人比妖仲難馴服。施主，跟我走。救命啊！放咗我啊！救命啊！放咗我啊！而家放你，跌死你啊！你想帶我去邊啊？死和尚！我帶你去一塊安樂淨土，等你遠離塵世，靜思己過。我唔去，我迷戀紅塵，呢啲尋人俗世色界，呢啲係我嘅事，唔關你事啊！我唔會跟你去啊！你哋呢班和尚做乜要綁住我？快啲放咗我！放咗我啊！人世沉迷於貪，你沾完色，又要財，全部都係貪念。你愛完一個又一個，亦都係貪念。你再沉迷落去，會俾妖精控制。快落去！我唔係你所講咁樣，就算係都唔關你哋啲出家人事。我唔想修行，沉淪喺女色有咩緊要啊？除非你哋係妒忌我啊！哼，仲係執迷不悟，
落法！我唔落法，我唔落法啦！高將，外邊有個。時在，終於嚟咗啦！我寧願變埋妖精都唔同你哋一齊。我變妖精啊！乜你咬人㗎？我咬啦！好，就連金剛正心善好經就真住佢。金山法子妖孽禁地，蛇精，你膽敢闖入嚟，你唔驚我收咗你啊？大法師，你超凡出世，冇凡俗之情，但求你可憐我，成全我同許仙，你放咗佢啦！你明知呢度係冇凡俗之情嘅，妖同人亦唔應該有凡俗之念，你已經犯咗天條。姐姐，你唔好信佢啊！呢個和尚講嘅嘢唔算數㗎。佢喺昆崙山同我鬥法，話輸咗俾我就俾我走，唔係我走得快，佢都反悔啊！而家居然借許仙嚟到報復，仲講咩天理地理歪理啊！簡直廢話！大膽！看住你吧，看住你！發開，你都要手下敗將。大法師，我哋嘅修行喺你眼中，簡直就係微不足道。求下你再網開一面啦！妖就係妖，誘惑眾生，應得懲罰。我話你輸咗就係應得懲罰啦，仲話懲罰人哋？妖嘴仲口舌招搖，唔好同我講。姐姐，再求佢都冇用噶啦，佢唔想人哋知嗰啲衰嘢咋。好，既然佢唔俾我哋上金山寺，小青，我哋就將座山拉落嚟，水浸金山，翻江倒海，萬浪滔天，我要你放人！姐姐，咁樣硬拼，我哋贏嘅機會有幾多啊？會唔會？我唔知道，我淨係知道點樣去明白人情世故，依足晒所有做人嘅規矩。如果咁都係錯嘅，我千年修行都唔知係為咗乜嘢。姐姐，咁你千年修行就係為咗一個許仙，值唔值得啊？值唔值得都唔到我諗噶。而家我淨係要救許仙出嚟。好啦，咁就去救啦。雕蟲小技喺度班門弄斧，大威天龍，大威天龍，大羅法咒，大羅法咒，波野之物，波野之物，波野之物，火野幫幫空，火野幫幫空，火野幫幫空，移山，飛升，佢將金山寺升起啊！佢將山升高一尺，我哋就將啲水漲高一丈，睇下佢可以升得幾高。好，升到上西天，睇佢點同佛祖講。去！我哋唔夠佢升得快喎，唔夠佢升得快，就睇佢將個金山寺吊到幾時啦。好，繼續，冇俾佢落力。咁嘅法術仲撐落去，我收咗你哋！家沙！出咗袈裟所收咗我哋，仲可以走噶，姐姐。走啦，小晴，你走啦，姐姐一齊走啊！你自己走先啊！真係不知死活，仲企喺度，當我法海死㗎！我哋要分頭走啊！我唔會同你分開噶，咁跟我落水啊！不如我現形咯。好。飛過袈裟。
冇咁易，我一筆乜空。但家輝有法力啊！姐姐飛到出去啦！大廢天龍，世尊地藏，我野諸佛，我野八貓，飛龍在天，開！我哋要避開啲火球，知道？我求下你哋，放過娘子同小青，我跟你哋出家，我做和尚，你放過佢哋啊！從今以後，你要斷腸毒舌，淨知己過，皈依我佛，刻苦修行。冇問題，只要你叫佢哋唔好再鬥，我應願紅塵，我願意四大皆空，我願意放棄一切。你哋講咩我都照做。再嚟，熄！法海，火龍都俾我淋熄埋，你仲有啲乜嘢法寶啊？姐姐，你做咩啊？我動咗胎氣，控制唔到啲水啊！快啲，姐姐，你想衝落民居啊！就算收多千年道行都收唔翻。真係姐姐，幫我！姐姐捉住我！你哋懺悔得太遲，逆天而行，只有死路一條。係你逼到我哋同你鬥法，搞到而家眾生凋零。你唔記得我哋以前治水都係為咗積德咩？先功後過，一樣係錯，講乜都冇用，收你哋！死和尚，積啲陰德啦！你連啱啱出世嘅細路都放過。白蛇產子。南無阿彌陀佛，你而家脫離苦海，得到超度啦！我佛慈悲，大慈大悲。你嘅苦惱係自己攞嚟嘅，罪有應得。小青，姐姐，冇力啦！係咪真係修行成人？呃我，白素貞唔係人，唔會嘅，唔會嘅！一直都係，永遠都係。無耳，激落無眼，大條無聲，愛人家語無心。四大皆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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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同我鬥咁大嘅係個人。小青，陳伯我而家心神不定，加上有破口，
你快啲去救相公，如果唔係，我哋就前功盡廢噶啦。我去，你話人間有情，咁妖呢？唔通妖就冇情咩？有冇諗過我哋500年相處都係情啊？你有冇當我係人咁樣諗過？和尚，交許仙出嚟，叫佢唔應我，你收咗佢去邊度？立我你道法，立我你道法。死和尚啊！佢一定係俾你封咗佢5陰，斷咗佢色覺。你以為我咁就揾唔到佢啊？我一定揾到佢嘅。妖怪啊！妖怪啊！捉妖怪啊！捉妖怪啊！捉妖怪啊！真係可憐，你個5陰同色覺都俾人封住。小姐，紅塵係唔應該罪孽，懺悔。你講唔到嘢，你而家講咩說話都冇用。你出賣咗我哋。
姐姐喺邊度啊？睇唔到嘅。你應該同姐姐一齊。姐姐，你咩都犯晒啦，而家仲大開殺戒，我要你死無葬身之地。法海，你亦都殺咗唔少人，金山寺嘅和尚全部都係你殺，你自己睇下。我自己都先公後過。我嚟世上，被世人所愛。你哋話人間有情，但係情為何物？真係好笑，呢世人都唔知道。等你哋搞清楚，或者我再發現。小姐。